大家好，我哋係藝術問米，一個簡單帶你進入藝術世界嘅節目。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藝術問米。今日有我哋三個主持，我係 Winky， 我係 Rachel， 我係 Peter。每逢5月開始咧，喺 London 就會有好多嘅藝文活動啦。係啱啱嗰個週末咧，就已經發生咗3個重要嘅攝影活動啦。分別就係喺 Somerset House 嘅 Photo London、Tate Modern 嘅 Off Print 同埋 Peckham 嘅 Peckham 24嘅。咁不如我哋輕輕講下呢3樣嘢係乜嘢嚟啊？咁 Photo London 咧，我哋3個都有去啦。咁佢亦都係被英國嘅傳媒講為英國嘅年度攝影盛事喎。咁佢係一個藝博會嘅形式啦。咁就有好多國際嘅畫廊嚟英國參展啦。Rachel 你都有去喎，你都係點樣㗎？咁其實 Photo London 好大型嘅，咁佢今年已經係去到第10屆，即係譬如好似頭先阿 Peter 咁樣講咧，就係佢喺倫敦市中心嘅，即係 Somerset House 嗰度，咁佢係個廣場啦，佢就有啲似係 Art Central 咁樣，佢會set 個帳幕嘅，咁帳幕裏邊就會有好多世界各地嘅畫廊啊、參展商啦，咁佢哋會帶好多關於攝影嘅作品咯。咁另外咧，其實本身Somerset House 嗰度咧，佢有好大型嘅建築物噶嘛。咁於是咧，佢個建築物裏邊咧，佢包括有唔同關於攝影嘅出版社啦。咁佢哋會帶好多攝影書嚟啦。咁另外仲其實有好多展覽嘅，跟住佢會有一個佢哋揀嘅新晉攝影師嘅一啲展覽。咁跟住咧同埋佢 even 有3層嘅，即係喺個地庫嗰度。地庫有啦，咁跟住ground floor 啦，咁同埋1樓佢都有展覽。係佢。係啊，咁同埋有好多可能我哋比較熟悉嘅Lens Culture 啊，即係一個哇都有過百萬 followers 嘅一個攝影嘅媒體啦，咁佢哋都會有 booth 啦。其實好似基本上世界各地關於攝影，無論係可能畫廊啊、出版社啊，即係或者一啲 platform 啊。其實佢哋都會喺 Photo London 嗰度參展咯。係，同埋其實例如台灣都有2間畫廊，就係去咗 Photo London 咯。有啊。同埋其實佢個活動期間，不過因為我今次有啲事，我就冇就冇再去啦。咁但係就佢都有啲講座咁樣，我見都幾好啊。佢有好多講座，即係譬如佢會請咗好多知名或者我哋成日都會講嘅喺PowerPoint 級或者教書級嘅攝影師咧，咁佢有講座啦。咁同埋可能會 focus 好多唔同關於可能攝影啊，即係當代攝影藝術嘅一啲議題咧，咁佢會請咗唔同嘅嘉賓去到講咯。係，呢啲去好多公眾嘅環節。如果你唔係去睇畫廊買畫咁，但係其實公眾都可以參與到咁樣。係，同埋因為佢係好多人嘅，其實同場你去到咧，你會見到唔少嘅藝術家或者攝影師嘅。因為譬如我同 Peter 跟住阿 Winky 都撞到 Martin Parr 啦。我冇啊，得你撞到你哋。係咩？你喺 Peckham 嗰度撞到？係啊。咁但係呢個係好有趣嘅，即係其實有好多好多嘅人啦，即係都幾衣香鬢影嘅，因為基本上係所有關於攝影嘅人啦，即係無論係可能攝影師啊、攝影藝術家，或者其實有好多咧本身唔係喺倫敦居住嘅，即係可能喺好多世界各地嘅人咧，會特登因為 Photo London 咁而喺呢一個為期幾日啦，跟住去到倫敦咯。係盛事嘅意義啊！係盛事嘅，係。其實我幾中意去行到落最尾嗰個關於倫敦嘅展覽，我覺得嗰個係佢做得好闊，佢好多倫敦嘅攝影師關於倫敦嘅相都有喺入邊，我其實幾中意。喺地庫嗰度有冇去啊？即係我哋上次睇土地嗰個展覽嗰度。係。你有冇落到去啊？有啊，因為咧嗰一個展覽咧，其實係基本上比較 focus 多啲英國嘅攝影師嘅，咁而嗰啲攝影師就係好多以攝影即係可能作為即係創作嘅媒介啦。咁因為我咁啱去睇嘅時候咧，英國好興啊嘛，即係你就會你睇展覽嘅時候咧，會有啲人喺度撩你傾偈，或者一齊去討論個作品嘅。咁我咁啱咧就係撞到一個人啦，咁佢喺度睇緊個展覽，我諗佢都有40幾歲㗎啦，咁但係佢同我講嘅時候，作品個 artist 啦，佢話佢就係佢嘅老師咯，即係喺英國嘅大學其實係教緊嘅，咁然後佢就講返原來好多叫做參展嘅artist 啦，咁其實佢哋都係喺英國好著名嘅，即係或者喺唔同院校係活躍嘅一啲教攝影嘅 artist 咯。
因為今次咧其實係我第一次去 Photo London 啦，跟住我本身我以為淨係得中間嗰個帳幕啦，跟住點知我行完出嚟之後，發現側邊仲有嘢睇啦，我先入去睇啦，然後我差啲 miss 咗我哋上次睇土地嗰個係個你話3層，我差啲 miss 咗咯。係啊，係啊因為佢真係好大型嘅，即係譬如我自己我就去咗2日嘅，因為我今次係申請咗個即係記者證啦，咁所以其實 VIP preview 嗰日我有去嘅，咁但係因為都睇唔晒啦，實在太多嘢發生，咁所以我之後再去多一次嘅，即係 total 去咗2日咯。我完咗 Photo London 之後幾日，我都有去 Tate Modern 嘅 off pin，就係相隔幾日去到星期五咯。咁就哇，星期五去都勁多人，我應該下晝5-6點去啦，喺 Tate Modern 地庫 off pin，但係都係我完全買唔到個 booth 嗰度。對比起以前咧，係我都好容易行到去個 booth，即係唔同嘅出版社嘅 booth 嗰度啦。但係今年真係好多人去，我甚至喺網上面見到張圖係星期六係排隊去到 Tate Modern 門口啊。係因為咧off print 就係每年都係呢個時間嘅，咁佢就會喺倫敦Tate Modern 個藝術館，跟住佢係一個如果你有去過 Tate Modern 咧，你記得佢一入門口就係一個好大嘅 hall 噶嘛。咁其實佢就喺個 ground floor 咯。咁佢就會即係其實我覺得有少少似大館嘅書節嘅。咁但係佢就一個即係 open to all 咯。咁你唔使入場費嘅，咁所以你就可以如果你去嘅話，好似平時咁樣入場，咁跟住就會有好多唔同關於攝影書嘅攤位。因為其實 off print 主要係focus 喺攝影書嘅。我都幾認同你啊！我都覺得好似好有翻咗大館嘅感覺，因為我最初咧即係呢個 London 嘅盛事週末啦，攝影盛事週末啦。其實我啱啱第一年嚟 London 嘅時候咧，係去off pin 先嘅，因為 Photo London 好貴啦嗰陣時，我覺得咁我就呢個唔使錢喎，去呢個先。跟住即係入到去就勁開心啊！即係翻大館書節咁樣啦。咁雖然就off pin 係今年係第10年喺 London 搞啦，咁所以就歷史嚟講就 off pin 長啲嘅。咁但係個感覺係幾似咯，同埋係就可以睇到一啲最新嘅嘢。例如我第一年去 off pin 嘅時候啦，我就會見哇呢本書我訂咗，但係我都未收到。但係嗰個現場居然可以睇到喎，咁佢真係有一件咁嘅事發生到，係幾正嘅一件事嚟呢個。咁你嗰個10年係長少少，就係 off print 同大館書節比，佢嗰個歷史就會長啲，因為其實大館書節都唔算好長嘅時間咯。係因為大館都冇10年，但係我覺得呢個culture 大即係喺香港都發生到都勁開心，因為我以前都有喺大館書節買過書啦，咁所以其實係有呢件事一定係好過冇呢件事喎，即係呢件事發生到係俾好多人一個展出嘅機會啊。因為我覺得嗰件事都重要嘅，即係譬如如果你講翻話大館嗰個書節啦，咁其實佢就係好多世界各地嘅獨立出版社啦，佢哋會帶好多好有趣嘅書嚟啦，即係除咗攝影書之外啦，其實好多係我哋叫做 artist book 啊，即係 artist 去到出嘅書，咁可能佢哋嗰個一就係嗰個印量好少啦，咁而同埋可能有一啲係手作嘅，即係亦都佢哋唔係擺喺啲書店發行嘅書咯。咁其實往往呢啲可能一啲 artist book 啊，一啲獨立出版啊，其實只係喺呢一類型嘅書節，我哋先會揾到啊。係，其實我每年都會留一個錢去呢啲書節消費。幾好啊！呢個係係咁，當然每年個 budget 會有啲唔同啦，隨住自己嘅收入啊、環境啊咁樣。但係我每年都真係會有嚿錢係預係去好啊，即係唔係話因為去嗰度而去買嘢，而係預咗嚿錢去買一啲自己會中意或者會reference 到嘅嘢咯。係啊，咁同埋我覺得都幾大開眼界嘅，即係某程度上，因為你平時喺一啲連鎖書店咧，你揾到嘅書其實嗰個種類係好窄同埋好少噶嘛，即係或者係無論可能嗰個書個內容啦，跟住嗰個書嘅design 啦，個 book design 啦，或者可能佢哋嗰個 topic 啦，因為譬如頭先講話off print 啊，跟住或者大館書節啊，即係佢嗰種書就係咧，有啲題目係即係譬如可能有一本書我見到嘅就係可能成本書淨係講一個地方嘅廁所㗎啫，即係當然譬如可能有一啲連鎖書店都有類似嘅書嘅，咁但係譬如可能佢有啲話叫做好小眾啊，跟住或者個玩味性好高嘅 topic 都會有咯。你講起小眾啊，或者係一啲邊緣啲咧，其實嗰度仲有一個活動嘅叫 Peckham 24，係即係一個最邊喺3個活動之中係最佢係大眾又小眾咯。
呢個形容詞好，即係佢又唔係真係少到好少啦，但係佢係一個好可能最唔容易俾另外兩個活動容納就係 Pam 24，可唔可以咁樣形容咧？因為其實咧 Beckham 24咧就喺 South London 啦，南倫敦，跟住嘅一個咧，其實比較Beckham 如果大家有去過咧，就係其實佢一啲都唔遊客區嘅，即係講真，因為佢係比較好多可能 African 聚集啊，跟住社區啊，你會見到哇好多 graffiti 啊條街，跟住然之後哇好似好 vibrant 啊，即係有陣時我哋就會形容為哇好 colourful 嘅地方，即係你當如果都要用翻香港即係嗰個 imagination 啦，咁可能你當係深水埗，但係唔係大南街嗰種深水埗咯，即係可能係鴨寮街嘅深水埗，但係即係裏邊就有一個哇，突然間哇好有型啊，跟住有個 art space 啊，因為其實 Beckham 24佢係喺一個巷仔喺條大街咧，突然間有個巷仔，咁但係咧你轉完入嗰個巷仔之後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area，即係可能以前係somehow係啲工廠嚟嘅，咁所以其實佢有幾個 building 嘅，即係佢有一個可能展覽嘅空間，你當有少少牛棚啊，或者係好耐之前嘅遊街咁樣，我覺得某程度上香港可能好難有一個完全嘅空間可以同佢去 benchmark 到啊，因為就係一個你當一個廢棄咗嘅 area， 所以中間有個廣場，咁而家有好多棟嘅建築物，咁於是咧其實 Beckham 24咧就喺裏邊嘅一個書節嚟嘅。哦，佢都有展覽嘅部分嘅，係有展覽先係重要。個書節成日都唔記得咗，因為書節太重要。因為我有參加過書節而咁樣講啦。因為我哋陣會講書節嘅。佢係連續幾日嘅，星期五六日3日，咁佢有書節啦。佢有展覽啦，咁佢有好多 artist open studio， 同埋有好多活動，亦都有好多 artist 會帶活動嘅。係，我係佢書節就係3日啦，咁但係佢成個活動就係會長少少，可能俾啲人即係你知太密集好辛苦㗎嘛，一次過去3個喺同一個 weekend，咁佢展覽就會長多一個 week 嘅咁樣。係啊，佢係仲有多長少少時間嘅，係。咁同埋佢唔係淨係集中喺攝影嘅，其實佢係好即係好當代藝術，好即係好文青啊，好有型啊！即係你會，譬如你幻想咧，如果3個活動嘅話咧，Photo London 咧就係比較好似哇好 grand 啊，好 official 啊。然後啲人會着到好靚啊，即係好少少好似好 upper class 或者喺嗰個藝術圈權力遊戲嘅中頂層嘅人會參加一個活動，飲香檳嘅活動。係啦，咁真係有香檳啊！我有飲啊，英國香檳嚟㗎。就係咁跟住咧，然後可能 off print 咧就係因為始終係 Tate Modern 啊嘛，咁佢就有少少似大館咁樣咧，即係都係整整齊齊、乾乾淨淨，即係就有好多 counter， 跟住就有唔同嘅參展商。咁但係Beckham 24咧就係哇突然間好 organic 啊，嗰件事係。我都幾中意呢個構想。係啊，即係哇好 young 啊，啲人着得好有型啊，跟住然之後可能個包容性好高啊，跟住然之後有好多事情發生咯。係喎，Peter，咁今年你頭先都係聽人講到就係你今年係有參加呢個 Beckham 24嘅書展喎，點解你一開頭會參加嘅？係啊，有型咯。唔好咁講，唔好咁講，我哋係真誠噶嘛。頭先我哋係講咗好多 Beckham 係最有型同埋最 young 噶嘛。係，我真係有每日都諗下點樣襯衫先去。如果唔係驚好似唔係夠尊重咁樣。咁現場啲人係幾有型嘅，真係。係啊，即係簡單襯都係有襯過，好明顯係，即係唔係咁簡單嗰種簡單襯咯。係表面你以為佢好簡單，但係咧其實好多功力喺裏邊嗰種簡單襯。係嗰一種嚟㗎。係要有型先去到。好大力嘅，其實去嗰度你知唔知？我都即係每日咁樣襯好唔好咧？咁樣襯咁樣 OK，咁樣都 OK 咁樣。係啦，就係早幾個月嘅時候啦。咁我有個朋友阿 Way 啦，咁佢 send 個 link 俾我就話喺呢個 Pam 24去報名 link 喎。咁我都係本住試下啦，無妨。咁佢就有問我有冇興趣一齊夾錢去經營一個 booth 咁樣啦。咁我就好啊，就參加啦。咁就即係報名去啦，咁就帶我以前喺香港同朋友一齊搞嘅虎豹馬嘅呢個先去啦。隔咗可能我唔記得隔咗幾耐，但係就有一個朝頭早起身就收個 email 話：你入到喎！咁係嗰係幾開心啊！咁之後就喺度籌劃呢個 booth 點樣去擺咁樣咯。咁之後就好好彩啦！我最近有一個朋友都嚟英國
做一啲藝術活動啦，就叫阿 Jeff 啦。我都有問阿 Jeff 嘅。我中咗 Pam24 booth 喎，我覺得齋擺我自己個 scene 好似可以令佢個 booth 再多啲嘢發生啊！咁佢都好咁樣幫喺香港搜羅咗幾個朋友嘅 scene 啦，咁佢都會帶咗過嚟，就包括Jeff 本身自己一本 scene 啦，另外包括Victoria 一本書叫 Origin 啦，另外就我嘅師妹 Macy 嘅一個小誌咁樣咯。咁喺你擺書展嗰幾日，有冇遇到啲咩人或者咩事係你好深刻啊？都有幾多，因為今次其實我第一次真係叫游出個大海出邊啦，咁係真係一個國際性嘅書展啦。因為以前可能係喺大館，可能都係黐人出版社一個 booth 啦，或者係到後期福克瑪麗佢哋自己擺 booth 嘅。但係嗰陣時我就少啲參與咯，因為同埋喺香港嘅情況，可能好多朋友都會過嚟探班咁樣，或者好多擺 booth 其實隔離咗又都係一齊做先嘅人啦，或者一齊做自己創作人，可能都會係似一個大 party 多啲嘅。今次我就係一個Band of the Outsider， 我就係喺入邊係我好似同佢哋又唔係好熟，但係大家都係做攝影咁樣啦，咁樣去咯，咁係見識係好唔同嘅。例如我對面係一個做菲林嘅雜誌啦，左邊遠少少一啲係烏克蘭嘅出版講佢嘅敘事啦，同埋一啲大學畢業自己即係大學一個攝影系嘅一個 booth 咁樣咯。至於你話去到有趣嘅人咧，係有㗎，都係好多人過嚟會揭福克瑪麗呢個先啦。咁亦都係有一個係後來我先知原來佢係一個專儲攝影書嘅人，咁佢都有一個session 係儲亞洲嘅攝影書，咁所以佢就有買一套福克瑪麗嘅先咯，係。頭先都有聽你講，就係話你有啲你自己嘅嘢啦，同埋你啲朋友嘅嘢都有一齊喺度買啦。咁其實都係一啲即係都係香港嘅 artist。係，我嗰陣時有同阿 Jeff 傾過啦，咁我哋覺得。即係，與其淨係諗住呢個機會係賣書咧，倒不如係諗一個係做一個香港窗口嘅機會咯。即係俾一個機會一啲香港新進嘅藝術家、攝影師有一個曝光嘅機會喺 Pam24。始終係一個面對世界嘅一個活動啦。唔同歐洲人都會嚟，其實有啲人甚至係一個機就過嚟 Pam24添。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機會去有啲曝光咯。係，因為其實我覺得 Pam24咧係幾好嘅交流嘅機會嚟嘅，因為譬如 Offprint 咧就有啲係比較係出版社多啲嘅，咁但係 Pam24咧其實唔少係攝影師自己本身咧有個 booth 咯。因為譬如我嗰個幾有趣嘅，我係撞翻咧好耐之前我係仲做緊Gary The Upper Station 嘅時候啦，即係其實都講緊係10幾年前。咁嗰陣時係認識咗一個攝影師，咁我唔記得咗係邊個國籍啦。咁但係佢叫老小本啊，即係可能有啲香港對攝影有興趣嘅朋友，可能好耐之前都會接觸過去。咁因為佢好容易認嘅，佢係有2米高嘅，咁所以佢嗰陣時係當年咧，佢係喺北京，跟住就係一個外國人喺北京2米，跟住就做咗好多有趣嘅攝影 project。咁佢係不斷出自己好多攝影嘅先啊書啊咁樣。咁但係我估唔到隔咗咁多年之後咧，我竟然喺今年嘅 Pam24我係見到佢啊！佢係擺 booth 啊！佢係擺 booth 啊！佢就係仍然有個 booth 咧，就擺自己好多佢出嘅攝影書啊！咁其實嗰樣嘢我覺得係 impress 同埋感動嘅，即係一就係咧你冇諗過隔咗咁多年之後，同埋大家已經可能喺唔同嘅位置啊、唔同嘅狀態，跟住你會遇翻先啦。因為講緊10幾年前，大家都仲好後生啊嘛。跟住我仲記得嗰陣時係阿劉偉帶佢嚟喺我個 Gallery，即係香港一個都係做攝影嘅藝術家。咁跟住帶佢嚟傾偈咁樣。咁跟住你冇諗過個世界咁大，你係喺呢個位，竟然呢個活動係相遇嘅。咁另一個感動嘅位就係其實有人係佢會好默默耕耘地咁多年都係堅持做緊攝影，同埋仲好 in 佢嗰個 belief 啦，佢係繼續做緊自己喜歡嘅事啊！覺得好嘅係好多交流啊喺嗰度。我幾認同你嘅，即係因為尤其是Pam24好多時係嗰本書嘅創作嘅人，包括無論係攝影師、藝術家，佢就真係自己喺度擺 booth。even 有一啲係 booth 係一個攝影師，佢可能出咗一啲書，佢就自己喺度坐足3日咯。呢個交流係幾好啊，因為可以直接面對面啊嘛。因為例如你 Offprint 咁樣就係好多時就係出版社啦，咁可能就算佢
講佢啲書再好，但係其實唔係一個真人嘅互動啊嘛。係啊，所以我覺得其實 Beckham 24咧，佢唔係咁賣嘢嘅，即係當然你賣嗰個 support 好緊要啦。咁但係其實佢更加多似係一個交流嘅活動咯，即係好似係大家去分享自己嘅創作啊，跟住好多人係傾偈啊，咁你會係可能認識好多好有趣嘅人，多過話你好似傳統嗰啲叫做市集咁樣，你就係為咗賺錢啊賣嘢啊，即係純粹一個錢嘅交易咯。呢個完全係我擺咗3日嘅感受，就係好似自己喺個擺一個展覽，即係唔係嗰一啲真係威權嘅展覽，而係一啲好似個展覽嘅場口咁樣啊，就係完全係擺咗3日感覺，就係大家係大家交流下咯。我都有識咗2個係喺London 做出版嘅香港人啦，咁就係幾開心嘅事啊，其實係。係啊，我都覺得幾似一個交流活動啊，即係就係唔同嘅人喺度傾偈啊，分享佢哋嘅創作嘅睇法。睇下唔同國家嘅人嘅嘢，始終佢真係一個。我尤其感動覺得係烏克蘭嘅人，佢哋嗰個入邊有個 booth 係烏克蘭嘅人去 own 啦。咁佢哋嗰幾本書我都覺得幾好嘅，其實。係，因為我覺得就係呢啲嘅可能攝影刊物或者一啲咁樣嘅創作咧，其實好多時都好 personal 啊。因為其實佢唔係太需要考慮嗰個市場啊去賣嗰樣嘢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每一個攝影書咧都比較似係一個自己嘅 artwork 或者 art project 咯。係啊，咁好個人嘅嗰件事，咁於是咧由嗰個好個人咧，你睇到好多唔同人個想法啊，即係你好似睇咗好多件 artwork 咁樣，即係嗰度。係，我完全係一個感覺，即係唔同人點樣去做佢嘅 binding 啊，個排版個 flow 係點樣啊。咁當然呢啲攝影書嘅排版都會有一個潮流喺度嘅，但係喺嗰邊就你嗰個同質性相對係低啲咯。啱啱有講到就係即係攝影書其實都係藝術家本身自己一個作品咁樣啦。咁即係你哋2個都有出過自己嘅東西啦。咁你哋點樣去平衡你 as 一個 artist 同埋你同時間你要去即係諗排版同埋做入邊嘅 design 嘅嘢？因為我自己嗰2個出版嘅經驗咧，其實排版同 design 咧係揾designer 去到做嘅，唔係我自己做嘅。即係因為嗰個比較係official 啲嘅書嚟嘅，即係春光同埋100香港人自攝像，咁都係經出版社，咁所以就有編輯啊，跟住有相對嘅即係設計師啊去幫我哋做咯。嗯哼。我自己爆咗3日嘅經驗係，我覺得 design 好重要，因為尤其是嗰個語境唔同咗咧，你可能香港嘅書好多中文字啦，咁或者係啲好佢哋唔係好熟嗰件事啊，反而係佢哋會好容易會因為個 design 而去揭你本書，因為我覺得嗰個書嘅 design 其實係令到人哋會揭嘅一步，所以其實虎豹嚟講咁多期都係揾 designer 幫手去設計啦，咁亦都每期都同 designer 夾得好開心其實，所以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優勢，係令到嗰個攝影書點樣容易啲俾人去見到咯。但係我自己都有出2本好細嘅先啦，咁都係我自己去做嘅。咁但係嗰2本反而即係以我3日嘅經驗嚟講，就真係弱少少啦。相對嚟講就，因為可能係嗰個 format 問題啦。始終係虎豹咪第3期一個報紙嘅 format，第2期一個 passport。其實好多嘅人去 Pam 24都會見到本 passport 而去睇咯。但係我自己都會反思，即係如果你個 design 係睇得好重要嘅話咧。就好似嗰個牛奶廣告咁樣，如果太多牛奶味，朱古力味冇定期，等到朱古力翻嚟牛啊！牛奶味就唔爭氣，嗰個係朱古力奶嚟㗎，因為係唔係牛奶廣告嚟㗎？咁所以就諗清楚，其實嗰個書係一個design 嘅作品定係一個攝影師嘅作品？我即係呢個我都係仲諗緊呢個問題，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唔一定話我冇乜成見話，一定係要自己由頭到尾做。我覺得揾 designer 做都係 OK，但係我嗰個初心係咩咯？係不過對我嚟講都有啲啟發性嘅，因為譬如我之前2本書都係揾出版社做啊嘛。咁但係其實做攝影嗰個經驗就係咧，可能佢唔同做陶瓷啊，做繪畫，因為譬如我都有做陶瓷同埋都有繪畫。咁你做緊嗰個過程咧，其實嗰件作品已經生咗出嚟㗎啦。咁但係好多時咧，你攝影就係你有個概念，你 even 攞咗去影，即係你影完之後係一個 file 咯，即係喺電腦度睇個 file。但係其實嗰件實物未出嚟㗎，即係佢唔好似 sculpture， 唔好似 painting 咁樣，件實物已經出咗嚟。咁所以譬如有陣時就係你做展覽，你就會有一個即係真係要生出嚟嘅作品啦。咁另外當然譬如攝影另一個
可以係一個作品嘅載體就係書咯。咁而譬如我話睇Beckham 24嗰樣嘢就係、我會想做翻一個叫做 artist book 嘅攝影書啊。由頭到尾可能設計啊、排版啊，即係我會好似一個 artwork 咁樣去做嘅嘢。而我睇完今次 Beckham 24，我係會想做呢一樣嘢咯。點解會啟發到你咧？因為其實我不嬲都想做嘅，咁但係其實我而家啲嘢係我做又得，唔做又得噶嘛，即係唔做咪舒服啲咯。即係我個人係已經冇乜野心，即係我唔係已經要向上爬嗰啲 artist， 其實我冇乜野心。咁所以其實我唔做都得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有好多時就係你去睇展覽或者睇啲 fair 個好處就係咧，佢始終有好多人，你會見到哇，有好多好有趣嘅 work， 哇，好多人好勤力，跟住然之後你就會覺得好啦，咁我都要勤力少少，我生啲嘢出嚟啦，即係你會有呢個刺激嘅，知點都係。都係，我覺得係真係好鼓勵到自己。其實佢呢個，因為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嘅作品喺嗰個銅牆入邊都係遜色啲啦。其實 to be honest， 咁啊，例如我朋友，我有香港朋友 visit 我啦，咁佢都會同我一齊去啦。咁就佢都有個 comment 就係、是，哇！我覺得佢啲書個主題同啲相捉得好緊，而我喺香港好少睇一啲攝影書係相對有一種咯。係，因為其實我覺得啲出版物係真係幾出色㗎，即係無論係嗰個內容啊、個 form 啊，同埋你會見到哇好多可能性啊，好多新嘅 idea， 嗰樣嘢係真係會令到你有好多刺激或者衝擊㗎，係。所以我覺得呢個生態係好似鼓勵到好多人更加可以投入呢件事。係，同埋我覺得幾健康嘅，因為譬如你講真Beckham 24咧，佢嗰啲書其實一啲都唔貴嘅，比較好平，可能10幾磅已經有。咁當然有一啲可能10幾磅、20幾磅、30磅咁樣，即係大約都係呢一啲 range 咯。所以你好似去買嗰個書咧，都係對個 artist 個 support 啊，係。我啱啱講完一啲攝影書嘅生態啦，即係 London，大家好似可以有自己個 booth，大家有個 showcase，去大家互相交流切磋咁樣，亦都係一個鼓勵心態啦。其實講翻大嘅展覽，即係 Photo London 咁樣啦，其實都係一啲觀察可以講下喎。係啊，啱啱去完 Photo London 咧，我發現咧其實好多相咧會用一種即係攝影嘅媒介，但係扮緊另一種媒介嘅相咯。譬如咧，你嘅意思係？即係例如佢本身係攝影嚟嘅，但係咧出到嚟嗰個成品咧係好似畫咁樣嘅。咁但係呢個一路都有噶嘛，即係我哋成日都講上緊話你攝影即係俾人去讚就係你張相影得好似一張畫咁樣啊。咁但係倒翻轉，譬如如果你畫畫嘅人就係哇，你畫到好真，好似一張相咁樣啊，即係成日都講笑咁樣講噶嘛。咁一個Photo London 其實即係個好大型嘅城市，佢參借畫廊其實90幾間，咁所以其實有呢個現象好似都唔係好出奇。始終係百貨應百客，始終其實反映嘅係有需求啊嘛，即係有啲人都係中意買呢一種嘅作品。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 Photo London 講真咧，即係作品個質素都參差嘅，即係你世界各地有好多唔同嘅參展商啦，咁同埋有好多唔同用攝影個方式咯。即係雖然其實直接攝影都幾多嘅，咁但係一啲可能好傳統嘅攝影亦都唔少嘅。即係譬如可能影一啲even 係可能影生態係有嘅，因為譬如我見到有一間咧就係冰島嘅畫廊啊，咁我覺得嗰個好得意就係咧，因為冰島你就係會對住嗰啲動物啦，咁所以嗰啲攝影師其實全部都好似係影生態咯。係，我都好 impress 嘅嗰個，冰島好似好正咁樣，咦？點解好似同我想象嘅冰島有啲落差？即係唔係 Sugar Rose 嘅冰島咁樣咧？係啊，咁係。同埋譬如佢有一啲咧，就係可能因應嗰個地方，即係嗰啲攝影師會遇到啲乜嘢，咁所以有相應嘅題材啦。都有啲係啲舊相嘅，即係譬如有一批係可能係50、60年代影翻當時嘅藝術家啊，跟住個歌星啊，跟住可能唔同嘅人啊，即係嗰種好紀實攝影亦都有嘅。咁但係譬如有一啲就可能係即係攝影作為一個當代創作，咁嗰一 part 反而唔係咁多畫廊有嗰一部分嘅，係參展即係展覽嗰部分咧，就會多啲比較好 experimental 啲去用攝影。其實我覺得好似係佢哋分開咗，即係
唔係講話嗰個攝影用攝影去創作同埋傳統嘅攝影分開咗，而係佢 physical 地擺個地方分開咗。因為你其實喺上面，即係喺 Somerset House 平面嗰層，即係最大嗰個帳篷嗰層睇啦，同你其實落到下邊睇，好似係兩個世界咁樣。其實我落翻去下邊嗰個地庫同埋地庫上一層睇，係佢都有幾間畫廊參展嘅嘛，有一間係我自己。有一間其實唔係畫廊嚟，佢其實係一個出版社嚟，係我一間幾欣賞嘅係 London 嘅出版社。我對嗰度係勁開心咯，即係好似哇呢個我識啊，終於即係我呢個正，呢個正，即係佢仲有編題，因為以前佢會擺 off 篇啦，佢一啲就係睇書咯，但係就唔係睇篇咯。跟住今次就可以睇篇，其實係幾開心。係，所以譬如我覺得喺翻嗰個建築物頭先講話比較可能實驗性啲啊，即係或者一啲比較攝影作為當代藝術嗰個 practice 嘅作品會多啲。咁但係喺個帳篷嗰一啲咧，就會係啲可能名牌咯、大牌子咯，即係譬如你會見到好多即係賣得嘅 work 先啦，即係有啲可能 Vivian Maier 啊，即係可能有 Martin Parr，即係佢哋啲 work 都係好好嘅。咁但係另外一啲就係再即係比較係已經好一線畫廊，即係會成日都 carry 嗰啲作品咯。攝影就係一路都成日都會講噶嘛，即係攝影個門檻好低噶嘛，即係你買部相機你又可以開始影相。咁但係其實攝影就係好難用咯，因為攝影其實好難用得好好嘅係。咁所以譬如你會睇到一啲其實即係可能就算大師嘅作品，其實都可以係放喺今時今日咧，有啲商榷嘅空間喎咁樣。睇你中意邊個大師咧，我覺得即係可能自己偶像，你會覺得哇好正喺 Photo London 嘅佢嘅大作。咁但係你啱啱形容嘅一個 point 係攝影個門檻好似好低，即係但係要點樣運用咧係一個好困難嘅事。其實就真係我自己擺 booth 嘅處境咯，即係入去呢個 booth 嘅門檻就係填張 form，跟住就俾一個 apply fee，即係就可以擺到。但係點樣真係好好去運用係都係好困難嘅，即係咯，咁就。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互相學習嘅機會咯，因為其實你就係喺呢一類型嘅展覽咧，無論你係作為一個可能參展啊、創作者啊或者觀眾啊，咁其實都會有幾多嘅收穫嘅，即係你會睇到好嘅作品，你會睇到可能冇咁好嘅作品，你會睇到一啲用攝影用得比較即係嗰個攝影嘅語言運用得比較有啲新嘅啟發性嘅作品，其實咩都有咯。係，同埋睇到個潮流係點樣走，係當然係。呢個我自己唔好太 out 地，即係我自己啦，係我山東人。今集咧其實講咗好多嘅，即係雖然我哋講咗好多倫敦啦，即係講咗幾個展覽咯，咁但係其實我哋講緊就係咧一個譬如針對淨係今集講針對攝影先啦，即係一個比較健康嘅生態。因為譬如如果一個好健康嘅生態咧，就係你有好多唔同層階啦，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展示空間嘅。即係譬如頭先講話Photo London 就係一個好國際性啊，好大型啊，跟住亦都可能佢個觀眾參與者係另一啲唔同嘅人嚟嘅。咁但係譬如頭先講話Beckham 24就可能young 啲independent experimental 啊，即係如果係一個好好嘅城市啦，其實佢應該係唔同嘅展覽、唔同嘅展出、唔同嘅展示機會，即係佢都會有咯。即係佢需要係好多包容性嘅，即係好百花齊放嘅。因為覺得嗰個展示空間，無論對攝影師啊、創作人，即係 even 佢對觀眾都係好緊要嘅，即係嗰個互動。我都係好多謝有呢次嘅機會可以參與展，其實係令到我反思咗好多嘢。其實係到嗰個思考係。有一啲係諗住分享俾香港嘅朋友啦，有一啲就係會諗我哋下一步應該點咧？係咪可以唔好放過每一個機會做一個窗口 display 嘅機會咧？咁呢個生態，就算一個 outsider 嘅英國，可能真係兩三年時間，但係都有一個咁嘅，都掂到少少啦嚇。咁我覺得係開心嘅呢次。係啊，同埋我覺得嗰個發表機會對創作人嚟講都緊要咯。我啱啱聽完即係 Peter 分享咗你今次參加呢個 Beckham 24嗰個書展咧，其實我都係即刻哇好有動力，好想快啲自己搞啲嘢，跟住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喺邊度擺嚟展示下自己啲嘢，或者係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大家加油啊！加油！唔好放棄！加油啊！好，拜拜。拜拜。
聽啦。咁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聽，俾大家一齊認識多啲藝術啦。大家有咩問題或者想聽嘅內容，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我哋有機會咧就會回答大家。都可以留意我哋 Instagram artrise.podcast。咁有新嘅集數上咗咧，大家都會即刻知道噶啦。咁我哋下集繼續藝術問米。